復次舍利弗，彼國常有種種奇妙雜色鷙鳥，白鶴、孔雀、鸚鵡、舍利、嘉陵頻騎，共鳴之鳥。是至終了，晝夜六時出和雅音，其音演唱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聲部分，如是等法，祈禱眾生聞是音者，皆悉念佛，念法得念僧。此乃阿彌陀佛化身說法之文。復次者就講上來極樂嘅世界係阿彌陀佛發咗48願，經過無量劫嚟修行，修成呢個無漏嘅功德，莊嚴呢個淨土。你看其國界有7重嗰個欄盾，空中有7重嗰個羅網，地下有7重呢個行事。呢一個係國土嘅莊嚴，是無漏嘅功德，唔同我哋這個世界係有漏功德。呢個世界有冇無漏功德呢？亦有，但我哋呢個世界多數都係有漏，有漏就漏落呢個生死。你看，譬如呢個電燈用到咁上下，就有加油啦。因為呢個光明係流失嘅，天上嗰個日永遠都唔需要加油，永遠都係咁光明。呢個日係呢個無漏功德所成。娑婆世界再錯就冇呢個日亮嘅。觀音菩薩就到呢個世界嚟，化為一個日亮，即係太陽。呢個月也是無漏功德所成，係大勢至菩薩所化嘅。所以咩叫做有漏，咩叫無漏呢？我哋一看就知道啦。所以我哋呢個世界時時都會變化嘅，刻刻都係無常。因為我哋嗰啲福德係有漏，福會漏漏的就唔見的，漏到極點呢個福就盡啦。你要再受，你唔受就冇福。極樂世界唔同，阿彌陀佛嘅福係無漏嘅，隨自在意嘅。呢個7重欄盾、7重行事、7重羅網係無漏功德所成。但係其國人民嘅享受阿彌陀佛先行就有一個蓮池，池底就以金沙嚟布地，呢個水充滿其中係8功德水。呢個池上就有呢個戒道，戒道金銀琉璃所成，都是無漏功德嘅。戒道以上有呢個樓閣，係等人民所居住嘅，也是阿彌陀佛無漏功德所成。池中咁呢個蓮花有青色就青光，黃色黃光，赤色赤光，白色白光，表示極樂世界除非唔出晒，一出晒都係青色。
青色嘅蓮花咧，初發菩提心，初生佛覺，而為佛子，呢個就十字的菩薩啦。在呢個青色嘅蓮花而出世嘅。黃色嘅蓮花咧，發咗菩提心之後，你要修菩薩行，成就十波羅蜜嘅功德，自利利他，所以上求佛道，下化眾生咧，都係呢個十波羅蜜嘅功德。呢個名為十行。十行嘅菩薩咧，在呢個黃色嘅蓮花而為父母，從黃色嘅蓮花咧化開就見佛啦。不過赤色嘅蓮花咧，就講十回向位啲菩薩，十行嘅修功德，呢啲功德唔可以自私嘅，回向一切眾生，回向呢個菩提，回向呢個真如法界，呢個功德就廣大，有事就不大，無我就則大，所有功德一定有回向，唔回向就私人嘅功德。如果回向呢，呢個功德就遍法界啦。所謂心小就福小，心大就福大，心明法界，福滿虛空。呢個功德一回向呢，就走遍法界。呢個就十回向俾啲菩薩，在呢個黃色嘅蓮花嗰時咧，就出晒啦。咁有咗呢個功德呢，就可以破無明。無明呢，就蓋浮個佛性，亦令你不能見而來個法身。你想見而來個法身呢，你一定要破呢個根本無明。你想見自己嘅佛性呢，亦破根本無明。但破無明不簡單，你一定有功德，有利他的功德，然後可以破無明。所以聖文言覺啊，佢無利他的功德，所以佢不能破無明，不能見而來嘅法身，不能受記作佛。因此呢個菩薩一定要經過十回向位，功德回向大眾呢，以大眾嘅功德，然後破一品無明，見一份法身。呢個就十地菩薩啦。十地菩薩在呢個極樂世界咧，阿彌陀佛安置啊，俾呢個白色蓮花佢做父母。所以極樂世界阿彌陀佛呢個蓮池開會啊，係有四色嘅蓮花，自行向地40呢個印地，成佛有受因40個印地，然後正妙覺嘅佛果。所以極樂世界蓮花就有四色呢。雖然蓮花為父母，咁樣出咗世以後咧，在呢個七寶池八功德水沐浴其身，又有呢個樓閣七寶所成，起居就安樂啦，不可無事，應該都還受。所以阿彌陀佛將個極樂世界令到天樂明空，黃金為地，天以曼陀羅花，其國眾生就識會求福啦。將呢個天嘅花，用呢個衣架去供佛啦，用花嚟供佛，供一個佛求一個佛嘅福，供無量佛求無量佛嘅福。意思其國嘅眾生啊，將嗰啲花嚟供養10萬億佛咧，就求10萬億佛嘅福。10萬億佛所咧，既然係供佛，必定見佛。佛咧就必定會說法，佢就聞10萬億佛嘅法啦。但其國眾生咧，到別個世界咧，咁係供佛咧，但佢食嗰個時候中午咩？佢還係犯呢個極樂世界，犯本國飯食，
所以一切套餐啊係特別有味嘅，所以唔到別一個世界食飯，凡係到極樂世界啊食本國呢個甘露飯。食咗飯之後咧，個名就增長個氣力啦。嗰陣時就正好用功經行或者結跏趺坐。經行視為10萬億佛所聞嘅法，一視咧就會明理啦。所以讀經百遍，一其理的自明，所以不會辜負有心人。你肯視為呢個道理咧，佢自自然然就會解義啊，明解呢個義。義咧係在呢個言語中言含意義，視為呢個義經文就解經中嘅義啊。解經中嘅義咧，咁樣你就識會修行，你就識會得智慧啊。智慧向邊個地方啊？向經中求嘛。經中自有黃金啊！我哋能夠讀呢個經咧，除非唔解義，一解義咧，你就明理，從你就生知，以智就照理，你就得智慧啦。所以阿彌陀佛安排其各個眾生咧，令佢供佛，令佢經行，經行嘅求慧，供佛嘅求福，福慧都雙修啦。所以舍利弗極樂國土啊，成就如是啊，福慧雙修啊，功德嚟莊嚴其國。如果呢個世界啲人啊，福又唔修，慧又唔修，有咩莊嚴啊？受福呢個福就莊嚴呢個國土，受慧就用呢個慧嚟莊嚴嗰個國土。所以舍利弗極樂國土成就如是，功德莊嚴。雖然係受福係受慧，有福有慧，但生死未曾了啊，佛性未曾見啊，涅槃未曾證啊，無為法未曾現前啊。阿彌陀佛咧就親身嚟說法。佛咧就有3個身啊，第一就法身，法身係平等嘅，人人得一義，無比到無此，無能到無所。法身咧無能見到無所見，唔會話阿彌陀佛是所見，我哋嘅法身是能見。一切眾生嘅法身啊，以阿彌陀佛嘅法身啊，以十方諸佛而來嘅法身啊，而空合空，無能無所啊，無能見無所見。所以法身呢都唔可以見嘅。你咁嘅因此，誰也不能見阿彌陀佛法身，唯有你破無明呢，見佛嘅法身，就見自己嘅法身。自己嘅法身與佛嘅法身呢，無異無別，所以是法平等，無有高下啊。阿彌陀佛嘅報身呢係萬德莊嚴，十地菩薩就見到，初地菩薩破一品無明，見阿彌陀佛嘅報身無量嗰個上可莊嚴。第二地啲菩薩破2品無明呢，又見阿彌陀佛嘅報身呢，呢個功德要時升，乃至無明紛紛破，而來個報身呢，功德就紛紛證呢。我哋娑婆世界釋迦牟尼佛呢，嗰個報身呢就係盧舍那佛，在華藏世界成佛。所以我哋想見釋迦而來個報身呢，紅燈華藏嚴門，攻入毗盧聖海，你哋見到呢個華藏世界盧舍那佛呢個報身而來啊！但是如果未曾破無明，未曾見而來個法身，見而來個報身呢，我佛而來就用呢個應化身而導致啊！
應化身係千百億化身釋迦牟尼佛啦。化者從一就化為無量，係咪啊？應者應記而化，咁啊阿彌陀佛啦。但有說法咧，其國嘅人民未曾見阿彌陀佛啲報身，就唯有用呢個化身嚟對佢說法。化身呢，化變化身嘛，變化身就無一定嘅，隨類都化身。你是鹿王，佛可以現呢個鹿王嚟度你；你係龍王，佛現呢個龍王身而度你；你係獅子，佛就現呢個獅子身嚟度你；你係人，佛就現呢個人身嚟度你；你係天，佛就現呢個天身嚟度你。呢個名為化身佛啊！所以阿彌陀佛用呢個化身佛呢，化身佛化乜嘢呢？復次舍利弗，彼國常有種種奇妙雜色智鳥，好奇好微妙嘅，唔係一種係顏色嘅，多種顏色。呢個鳥白鶴化為一個白鶴，空雀化為一個空雀，鸚鵡紅嘴綠衣化為一個鸚鵡，舍利此雲叫做黃鶯，化一隻黃鶯嘅鳥。迦陵頻騎此雲叫做妙好，呢個鳥咧聲音就勝一切鳥嘅，未出殼的時候咧，呢個聲音都勝一切。所以話佛嘅音聲迦陵頻騎聲嘅。呢個迦陵頻騎聲嘅鳥咧，我哋中國就冇，印度就有。還有呢個共鳴嘅鳥，兩個頭一個身骸，報就相同，色就有別啦。呢個名為共鳴鳥，我哋在東土咧亦見唔到嘅。你到呢個西藏雪山咧，你就見到呢個共鳴嗰個鳥啦。是至中鳥，周夜六時出和雅音。阿彌陀佛真係善巧方便。如果呢個應身嚟說法，唔可以晝夜說法嘛。唯有呢個鳥咧，晝日叫，夜亦叫，咁樣咧，佢哋晝夜都會說法嘛。所以阿彌陀佛的確係巧妙，化一個鳥，化種種嘅鳥。晝夜六時，晝就有三時嘛，初日分、中日分、後日分；夜就有三時嘛，初夜、中夜、後夜嘛。晝日六時，六時嗰個鳥咧，就出呢個和雅音，和即係和藹，雅即係雅好。嗰個聲音，嗰個聲音呢後講乜嘢呢？其音就演唱五近五力七菩提分八聖道分。初發心的人呢，你要求菩提，菩提係一個種，哪個冇啊？人人都有菩提種，不過菩提種未曾萌芽，未曾生呢個智，未曾出呢個葉，未曾開呢個菩提個花，亦未曾結呢個菩提果。所以修行第一個條件呢，佛呢就教我哋有五根，菩提生呢個根啊，菩提種子生根啊。菩提種子有五條根，第一條就講呢個信真念定慧，咪五根咯。第一個問題就講信，自己有你一個信心。佛法的大猶如大海，唯信就能入。信個什麼東西？信嗰個心。人人都唔相信自己個心，自己嘅心係清淨，佢唔相信；自己嘅心係佛，佢更加唔相信；自己嘅心係淨土，佢更加唔相信嘅。所以信即係信嗰個心，
信嗰個心係清淨，清淨心咧就能夠入佛法嘅大海。所以我哋想入佛法嘅大海咧，一定有信心清淨。做菩薩嘅位咧，叫做十信位嘛。就是文殊師利菩薩在呢個福成洞對呢個善財童子講呢個受多羅6000比丘就十信滿，舍利弗等6000比丘就十信滿。500個人一信空，500嗰個童子啊，都入呢個十信嘅位。呢個信字最重要。學佛你唔相信冇得講，你一相信呢，你就能夠入呢個佛法嘅大海。佛法大海都唯信都能入，唯智都能度。你有呢個般若，就能夠窮佛法嘅大海。唯智能度，唯信就能入。所以第一個條件呢，就講呢個信根。你有呢個信心，信心清淨，你就入門，你就入門啦，入佛法嘅大海。所以呢個信字就菩提嗰個根。信了之後，你要正尊，有進步，唔可以止步而不前。我哋應該向前進。所以古人講百尺竿後從真步，十方世界都現前身，一定有進步。向前進步，呢個菩提根呢就生出嚟啦。呢個進步唔難，只要你勤力的，勤力的嘅唔好雜，不雜而勤呢，肯定有進步嘅。所以第二就講呢個進字。論語呢後講咁樣到學而時習之，不亦樂乎？呢個就名為正尊啊嘛。溫故而知新就有進步啊。我哋溫呢個故而知道呢個新呢，呢個進步。譬如我哋念佛念到感應呢，咪有進步；念佛念到業障消除，咪有進步；念佛念到呢個聰明智慧生，呢個咪進步咯嘛。我哋修行有轉凡入聖，呢個咪進步。就你麵粉咧，麵粉唔可以食，麵粉變為饅頭就有得食。麵粉變饅頭也是進步嘛。如果麵粉唔進步咯，永遠係麵粉點樣食嘅？米唔可以食，米一子變為飯可以食。米變為飯，呢個咪進步啦。我哋凡夫修行會作佛噶嘛，咪進步啦。佛係凡夫做噶嘛，但係凡夫你修行可以作佛，如果唔修行，永遠係250做個薄地嘅凡夫。所以我哋想轉凡入聖轉而為智轉染為正，我哋一定要受呢個正尊，正尊為菩提個根。第三呢就講呢個念根雖然係正尊你要受呢個念根。咩念你念佛都係念唔可以念嗰個金銀財寶唔可以念嗰個五欲冇人念生死向無漏法嗰時念法念僧念戒念天念呢個事念呢個楞嚴咒念呢個往生咒，呢個名為念。念呢個就正念，念就不會忘，不忘呢個念菩提就生根啦。所以我哋修行
自己有嗰個念字啊。佛為教經就稱為不忘念。你能夠不忘念咩？你嗰個煩惱唔耐你不逃。你能夠不忘呢個正念咩？入呢個塵勞，塵勞都不染。你能夠念嗰不忘呢個正念咩？呢個功德唔會忘失。你係嗰個疑啊，佢吐咗呢個知啊，呢個疑就念呢個知，呢個知咧就變為疑齋啊。如果呢個疑那唔念嗰個知啊，嗰個知就壞咗啦，不能成為嗰個疑齋啦。所以呢個念字好重要嘅。因此我哋念佛咁樣度念呢個佛，呢個就名為正念。不忘念佛嘅正念，呢個就名為念啦。過去有一個有菩薩國王想害佢，叫佢到羅剎鬼嗰個蓮池取五色嗰個蓮花。今日臨行的時候，嗰個妻子話：丈夫啊，你要念你個五戒，佢受咗五戒。咁樣呢個有菩薩咧，就當呢個羅剎鬼嗰個池嗰時，佢念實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不妄語，不飲酒，念實呢個五戒，五戒就現前啦。羅剎鬼見咗佢有五個戒現出嚟，羅剎鬼唔敢食佢，而且代佢採嗰個五色嘅蓮花。咁問佢就翻嚟俾國王，國王奇怪啊，怎麼你到呢個羅剎個國取五色蓮花？羅剎鬼係食人嘅，唔食你。你有咩神通秘訣呢？話我乜嘢都冇，我一味念五戒，所以羅剎鬼咧就不敢食我，而且恭敬我。國王話：既然間五戒咁好，你對我講嘅，所以嗰個有菩薩對國王講出呢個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不妄語、不飲酒。呢個國王就受咗五戒啊！念念不忘呢個戒，呢個就念戒嘛。念念不忘個佛，呢個名為念佛嘛。念念不忘嗰個一四句戒，呢個咪受持一四句戒咪念法咯。所以我哋修行人，你識得呢個念字咧，你就識會用功啊！我哋念佛啲人有念佛，嗰個佛咧一念咗，佢就在你眼前，好耐都唔會走嘅，唔會失嘅。正念在前，不失呢個佛念，咁樣呢個咪用功咯。參禪啲人看話頭，話頭在眼前，唔會失嘅。咁樣啦，話頭在眼前，呢個正念嘛，正念現前，呢個名為念，唔係叫我哋念呢個五欲，念呢個六塵，念呢個人我是非，念呢個生死，我的係作業嘅。我哋唯有正念嘅現前。所以咧，有呢個念字我哋念呢個善，呢個善就現在眼前；有個念呢個惡，惡就現在眼前。我哋當然都識會念呢個善而不念惡。有個正念現前呢，一切都空咗啦。呢孔子講咁樣到視而不見，聽而不聞，食而不知其味，發憤就忘食。佢呢個正念現前，正念一現前眼視而不見，耳聽而不聞，食飯不知其味，
那係佢嘅正念現前。所以佛遺教經咧就稱為不忘念，你不忘咗呢個正念，正念時時刻刻現在眼前，呢個名為正念啊。呢個嘅念咧就係呢個菩提嗰個根，信真念再嚟就入呢個定啦。定咧定根啦。咩叫定啊？樣樣都可以定嘅。譬如你念嗰個水現在眼前冇咗自己，冇咗自己咧，呢個水就現在眼前，呢個水罐嘅定啊。你念呢個火現在眼前，冇咗自己，有咗自己唔會有火嘅。自己整個自己就變為火，呢個就火灌三昧，現在眼前。你念佛，你冇咗自己，個佛就現在前；有你咧，個佛就唔現。忘咗自己咧，呢個佛就現前。你自己整個變為佛，嗰陣時就佛現在眼前，呢個咪念佛嘅三昧。譬如放鹽烤，你要試食，隻嗰粒米啊嚟布施餓鬼，你灌一粒米可以碎眉山咁大，你一定冇咗自己，冇咗自己咧，嗰粒米就變為碎眉山。有咗自己啊，嗰粒米啊唔可以變碎眉山啊，因為你無我就有米嘛，自己就變為呢個米嘛，自己變為話就冇咗我嘛。有我咧，點解你個米就變為碎眉山呢？冇咗自己啦，我灌嗰粒米，嗰粒米就變為碎眉山。碎眉山咁大個米啊，幾多餓幾都食到飽啦。所以呢個就受呢個米嗰個灌嘛。水都亦復如是，菩薩漏喉鑒量水，能令一滴遍十方。你自己有無我。無咗我就有水，有水就無我。你自己咧整個就變為水，所以一切為心造嘛。你個心啊變為水啊，那你還有我咯。無我咧，自己啊變為水，猶如大海水咁大，所有餓鬼啊飲到佢飽啊。所以呢個就名之為定。呢個就定根啦。呢個定咧係菩提嗰個根嚟嘅。信真念定慧，再講再下一個慧根。菩提四條根唔教，又加埋嗰個慧根。咩叫慧啊？慧咧係能控一切法，有才能控，呢個名為慧。唔係冇才而控，呢個咩慧啊？有才能控，呢個才就冇咗我咯。唔係冇才，才係有，但唔執着有我。有才能控就有就有慧啦。我哋有智慧唔覺得自己有智慧，你就有慧啦。如果覺得自己有智慧咧，你就冇慧噶。我有禪定，但係我唔覺得自己有定，呢個就有智慧。如果我覺得自己入定咧，呢個就冇智慧啦。着咗呢個法嘛，何來有智慧咧？我自己布施，我唔覺得自己布施就有智慧，唔覺得自己布施就唔會生叫慢啦。如果覺得自己布施咧，各人就不是海慶人，自己布施就生叫慢，有兩種嘅過失。自己有叫慢啲過失，覺得人家唔布施，海慶人有兩種過失。如果自己唔覺得自己布施咧，唔會生叫慢；自己唔覺得自己布施，亦唔覺得別人不布施，都唔會海慶別人。所以咧，呢個般若能隨一切惑嘅，有般若能夠控一切法，
破一切惑，令我哋得一切智。所以般若唔難噶嘛，只有你聰明唔覺得自己聰明，你富貴唔覺得自己富貴，如果覺得自己富貴就覺得別人貧窮啊，你就蝦人家唔起，自己就生叫慢啦嘛。咁樣咧，富貴咪令你做嘴係咪？但係我就大富大貴，我唔覺得自己富貴。咁樣咧，我又唔覺得別人貧賤，咁樣都唔會輕慢人，自己唔會生叫慢。所以呢個正為慧根啊，菩提。總之係有5條根，第一就信，第二就勤力，有進步，冇進步就冇用嘅。第三咧就念，念咧就現在眼前，一念佢就現在眼前。譬如我哋受咗戒啦，呢個戒就在我哋眼前啦，永遠都唔會破戒嘅。戒嗰個力量能指我哋個惡嘅。戒現在眼前，呢個名為念戒嘛。布施我哋念布施，唔布施念布施，布施的時候念布施，布施以後亦念布施，布施嗰一法念念不忘，永遠在我哋在我眼前啊！呢個就名為念啦。啊，信心念定，定咧就入三昧啊，一定無我。有我唔得定嘅，無我就得一切定啦。啊，第五咧就講智慧，雖然間得咗定喎，你唔好覺得自己有定喎，唔好覺得自己入火罐、入水罐、入空罐喎，又唔覺得自己咧就入呢個念佛罐啦，仲會得菩提，亦唔覺得自己得菩提咧，咁啊呢個智慧就現出嚟。信真念定慧係5條根嚟嘅，從5根咧就生5力啦。啊，5根增長咧就有力。呢個菩提啊，總之不但生根，而且啊生嗰個經啊，又根個名經嘅，呢個經就有力啦。七菩提分，菩提都係覺也。雖然係有5力啊，但係我哋無始劫以來魔障好多，係魔我哋修行，修行一定有魔嘅，無魔都現不見，降魔就得道。你唔降呢個魔，得唔到你個道嘅。所以我哋個魔咧就不離2種，第一就昏沉，第二就掉舉。掉舉嗰個心咧打妄想，你明唔明？掉舉。第二就昏沉啊，昏昏沉沉係2種。掉舉咁樣到以昏沉落於兩邊咧，一個左一個右，未曾行中道。所以我哋用呢個七菩提分咧嚟覺知。若果我哋嘅心係昏沉咧，我哋可以受呢個擇法覺分。擇即係選擇，選擇呢個真偽啊。法都有真有偽喎，君子都有真有偽。我哋要做呢個真君子，唔做呢個偽君子。貨物都有真假，我哋選呢個真貨，唔買嗰啲假貨。咁樣咧，呢個心都唔會昏沉啦。啊，選呢個真而捨呢個偽。啊，呢個就擇法覺分。好醜我哋都知道，善惡我哋分明。啊，君子小人呢，我哋明清楚。呢個名為擇法覺知，嗰個心都唔會昏沉啦。第二，精進覺知。今日擇法咧，我哋要精進。如果唔精進呢，就冇進步。欲想進步，一定有精進。啊，精進呢向前進，啊咁樣提起精神向前嚟進步，向前嚟進步咧，嗰個心咧
都唔會昏沉啊，精進嘛，精進向前進步，絕對唔會有昏沉嘛。第三咧就講呢個講呢個喜菩提分。咩喜啊？我哋做咩事情都有個樂趣嘛，有個歡喜心嘛。念佛歡喜咧，佢就唔會昏沉。如果念佛念得唔歡喜咧，就瞓覺咯。坐禪有個歡喜咧，佢就會入定。如果坐禪的時候唔歡喜咧，佢就瞌眼瞓咯，係嘛？唔係啊，香港啲人啊，打麻雀打到天亮，佢就歡喜啫嘛，冇嘢嘅。咩昏沉都唔知道咯。所以有呢個樂趣，有呢個歡喜咧，我哋個昏沉嗰個魔啦就除咗啦。所以昏沉來，擇法各自，精進各自，喜各自，對待我哋嗰個昏沉魔。假如調舉來咧，調舉來我哋用呢個除各自，除即係除咗佢。點解會除咗佢咧？因為我哋妄想係煩惱嚟嘅，煩惱可以除，好似呢個耳成硬踭，除咗佢唔開佢。嗱，除咗呢個煩惱硬踭嗰個耳成，咁就冇調舉嘛。除各自。第二咧，都名為捨各自，除捨定啊。捨各自，煩惱自己捨。點解煩惱自己捨？煩惱不起，咪煩惱咪捨咗咯。當然我哋開會效票欺騙，我都欺騙，我都唔效票咯，咪捨咯。捨咪自己捨嘅煩惱妄想自己捨，唔打妄想唔生煩惱，呢個咪捨咯。捨啦，自己捨嘛。所以再好氣不打妄想不生煩惱，呢個妄想煩惱就捨咗啦。除捨定，咩叫定啊？定即係個心不動，心不動猶如止水，就冇波浪嘛。心定咧就唔會有妄想嘛。心定咧妄想就不生，個名呢個調舉又捨咗啦。所以個調舉一來，我哋第一個除咗，第二捨不生妄想，第三心定不起呢個妄念，除捨定。呢個咧就對待我哋個調舉心。都話呢個念呢個念即係思維也，思維。假如呢個心昏沉，我哋用呢個擇法精進喜咁樣咧排起自己嘅心。一個心調舉咧，用呢個除捨定降服自己嘅心，意思調興定位令個心咧就不浮不沉，就行於中道。行於中道咧，方可以出苦海；行於中道，方可以到彼岸。行呢個中道咧，方可以入涅槃。所以由呢個七菩提分令我哋個心不左不右，不浮不沉，定位就平等行於中道。中道乜嘢？八聖道分。再嚟一個八聖道分，八種係聖人之道嘅呢個中道。八聖道分第一個就正見，修行嘅講正字正見。知見唔正差之毫厘，謬之千里，枉用功。第一講呢個知見有正。第二咧就正思維，我哋個思維亦有正。第三咧以我哋所講嘅話有正，我哋想講話正好容易嘅。經呢後有我哋講，經呢後無我哋唔講。所以世間好易佛說盡佛已經講盡啦，所以我哋
出言吐意啊，都樂以典正啊，一定有典有正有根據，呢個咪正義咯。大四明正業，我哋嘅腎蟹啊，不作殺盜淫啊，呢個正業啦。啊，拜佛念佛坐禪，呢個係正業噶啦。啊，正當嗰個業，腎就正業。第五咧就正命，正命者正命嚟自活，乞食呢個正命自活。第六嘅正精進，向呢個無漏法嘅精進，唔好受世間嗰個賜福，不能了生死。我哋向呢個無漏法去精進，呢個就正精進。第七咧就正念，正念現前，晝夜六時，念念都係正念嘅。啊，正念唔可以忘失嘅，正念現前。啊，覺正念啊！啊，正念者無念也，冇一切妄念咩？呢個正念就現前。第八咧正定，入呢個正定，因為我哋眾生嘅根性啊有三種，第一就邪定，第二就不定，第三就正定。由呢個正定咧就可以係嘛斷惑正真，或者正阿羅漢果，或者正菩薩無生法忍。所謂佛一切智就為大歸，八正道行就入涅槃，欲想得涅槃正聖果，一定要受呢個八正道。而是等法，祈禱眾生啊，聞是任意。而是等法咧，係嗰度了講噶嘛，了講咧，日夜咁樣講，祈禱眾生，日夜都聞到呢個五近五力七菩提分八聖道分嘅法。聞咗之後咧，個個都修行，修行有目的，目的嘅就係念佛、念法、念僧啊。何謂念佛？佛就佛性嘛。我哋個佛性從來都唔念嘅，我哋所念啫，念呢個五欲、念名、念利、念食、念睡，得念過，念呢個是非人我。從來都未曾念佛嘅，所以我哋行嗰個生死嘅路。現在咧，今日拜塵而合覺，我哋一定要念翻自己嘅佛性。我哋喺何時何日咧，見翻自己嘅佛性？雖然佛性未曾見，但我哋向呢個佛性嗰條路行，呢個就名為念嗰個佛。佛性未曾明白，但我哋都念咩都想見自己嘅佛性，呢個你明係戒識念佛啦。念佛性咧，你一定要念法，法即係正也。你個法唔正咧，你就念唔到個佛性嘅。正法就可以見佛性，邪法不能見佛性。法呢個正咧，你就可以見性。例如布施，你着上嚟布施咧，呢個就唔係正法咯。啊，有個目理上嚟布施咧，呢個就名為正法咯。所以咧，我哋想念佛，一定要念呢個法，法即係正也。法一正，你就念到佛；呢個法唔正咧，你就念唔到呢個佛嘅。所以第二就講念法，念法即係正法也。今日你想念法，念呢個正法，你一定要念正，正即係正也。你唔清淨咧，呢個正法見唔到嘅。你心清淨，六根清淨，正法現前，正法咧就見佛性。所以皈一就即三啊！念法一定要念法，念法一定要念正嗱。正就清淨，清淨咧呢個法就正，法正咧就見佛性，見佛性咧就清淨，見佛性清淨咪正咯，正清淨咪法咯，法清淨咧咪就係佛咯，佛
佛國咧清淨嘅，呢個就係讚啦。所以三寶就一體，唔論你點樣修行，我哋目的嘅就想佛法僧三寶一體現前，所以十方常住三寶啊！所以其各眾生咧修行嗰個目的就正當啊！念佛、念法、念僧，唔係求名，唔係求利，唔係想升天，亦唔係想來世做國王啊！下呢個眾呢個目的呢個宗旨咧非常正確啊！即係念佛、念法、念僧。雖然念佛，佢未曾知道佛喎，佢未曾開悟啊！開悟就知道佛是乜嘢。雖然念法，佢又未曾見到自法嘅實相喎。啊，佢未曾悟啊，開悟佢見到自法嘅實相啊。雖然念僧啊，佢又未曾見到呢個僧喎。僧是無為僧啊。好似我哋現在識嘅，你點知道邊個是凡是聖呢？你念僧呢，你都揾唔到一個聖人聖僧啊！嗰個聖僧唔係容易俾你見嘛。所以啊，雖然未曾見佛，但佢個趨向係佛；雖然未曾見法，佢趨向嗰個法；雖然未曾見呢個僧，佢趨向呢個僧。所以咧就解釋念佛、念法、念僧呢段文呢，舍利弗，以物為此了，實是罪報所生。所以者何？悲佛國土無三惡道。舍利弗，其佛國土尚無惡道之名，何況有實？是之終了，皆是阿彌陀佛欲令法音順流，變化所作。舍利弗，你唔好以為呢啲白鶴孔雀鸚鵡啊，係三惡道之一，就地獄餓鬼畜生，係畜生啊！三惡道都係罪報所監啊，地獄也是罪報所監，餓鬼也是罪報所監，畜生啊，畜生都係罪報所監啊！有罪就做畜生啊！做畜生皆由呢個罪業所報嘛。你勿為極樂世界嗰個鳥啊，實實在在係呢個惡業罪報所生。所以者何？悲佛國土無三惡道喎。極樂國土啊係個佛國，佛國冇呢個三惡道，冇地獄、餓鬼、畜生三惡之道。舍利弗，其佛國土尚無惡道之名，何況有實？有實就有名，有名未必有實嘅。但極樂國土惡道個名字都冇啊！惡道地獄個名、餓鬼個名、畜生個名，你到極樂世界，你想聞嗰個名呢，冇得俾你聞。極樂國土冇呢個惡道之名，何況有地獄餓鬼畜生嗰個事實呢？何況有實呢？